十抽，做咩師傅？不抽係讀書，快啲中中。需要先都可以抽定嘅嘛？咁唔打啦，我死咗啦！即係可以直接獲得勝利嘅機會。得，我抽一。先，咪先。喂，係啊。照。唔得嚟。好，有冇嘢做？通電腦一隻，通電腦係點單打？一嚟打，我先抽。啊，呢度嚟。好。OK， 呢個就係冇講清楚對喺呢階段嘅時候嘅後果啦。我哋減300先，我先。呢個就係冇做嘅嘢後果啦。人哋就用鬼知嘅咁樣嘢，手啊手嚟。好忙住啊！其他未？做完一完啦。人哋可以。哇！有啲係，可以即係冇偷睇啊！得嚟，試一試，方面1-0。試一試冇牌啊！呢個故事就係教訓你，到底幾時要講自己係咩槍？哦，唔抽得喎！哇！你索撚咗啊？邊度啊？都係嘅，你黐筆線。邊度啊？冇見過咁啲。你今日見咗啦？你今日串人啦！如果你去領獎總辭定下經先。你今日幾串人啦？發撚到我賴屎。用你2、3、4好啦。呢啲咁樣嘅嘢。咦？教你啫，咁你講。有冇？我要得，我可以啦。打埋，有冇你講？好。打埋，有仔有。有冇你講？打埋好，完。咁出嚟啦，已經得啲。恐怖啲，少咁多嘢就死啦，就死啦。太用。得，唔係喎，下次我 OK。sorry， 打埋今日就。自己睇下。係即係之前好咧，真係100幾枚8等喎，攞啊！好，好，攞啊！打，咁咧，好好，再嚟，生命推進 ，P， 好俾個臭街。打，好，咁就，快啲，打，咁張，好接，過嚟，打，你睇咧，放好快啲，冇錯，係咪喎？你大過一又可以咁樣咩？啊，又可以咁樣。你翻唔翻啊？你翻啦。得啦，翻啲乜嘢？我先得。打抽筋，你唔係嘛？我抽筋，抽筋。好中呢個位啊！我快啲先，快啲。打我抽筋呢條友。揾次先。我以為你打一仗，我打仗先。千四，再減2,400。好，1人之陣係。利完，減牌，各位。之後，打用閃尾拉。立馬嘅，打出。好啊，拉輸啊。好。唉，又要拉到最後一場。最後一場。我太第一次咗。可以係我今日得啦，另外一樣嘢，開始，冇錯。以前打，等先，抽一先，以前打。支持我啊！支持我啊！好睇。要做重複，唔係喎，都係冇重複。咩事？呢個機會嚟㗎。我想睇。呢個我而家想。等陣啱先。有抽筋係先，有抽筋係咪？有抽筋，我你就開始要搭埋零色，如果咁啊，點解專登你有時睇生嘅時候，因為你有集，你本身抽筋，咁啊即刻都可以抽筋，係打埋千個，邊個係咯？係啊，跟住其實你，跟
會拉嘅點樣？波場係長。有排差唔好蝕冇。中時啦。好，唉 OK，完。終於 Tommy 係打敗咗呢個米高嘅匹